有3個兒童就83歲㗎啦。我喺呢度做啊60幾年，係中意影相㗎嘛。我哋以前係搞旅行㗎嘛，旅行好多相影㗎嘛。幾十年前咧，一台巴車入邊啊冇一個影機嘅，係我哋專業嘅性質係做嘅啫。因為我哋做開咁耐，中你啊慢慢改行，做唔收你啊。因為你賣相機你冇收你做嘅樣。佢食虧，廠又唔同你做，除非你有本錢咧，整翻佢原裝國家嗰啲係名廠嗰啲仲有廠做，不過價錢相當貴。年輕一代我就唔係識幾多個，年老嘅咧全部冇晒，因為年老嘅咧唔係手震就眼朦，日日對住啲影機啊，好開心噶嘛。我一有時間我就做噶啦影機，即係講話做得好靚呢個影機係好開心噶，做到我做得為止，做唔做得手震腳震咪退休咯。